Hello，大家好，我叫做黑川。今日點解要拍片呢？就係因為我想介紹下我嘅 LL 啦。嗱，大家都可以睇到啦，我嘅積分對戰裏面係攞到銀四呢個排名嘅。而我呢啲勝場嗰啲其實都好低嘅啦。如果有啲高手喺度啊，應該都知道，其實我真係好屎好屎啊！係啊，可以咁樣。大家可以睇下我嘅對戰記錄啦，呢啲都係無限死鬥啊！點解要全部打無限死鬥呢？因為今日係最後一日啦，所以我就想係咯，賺多啲錢啊，買自己心儀嘅英雄。好啦，到我啲符文頁啦，應該大家都睇得出我啲符文係錯晒嘅。但我真係唔知點樣，真係咯，唔知要出咩符文啊嗰啲，只有懶得出啊，所以用咩英雄我都係用呢啲符文噶啦。如果真係有啲高手喺度，希望可以提點下我啦。到天賦啦，真係好似符文一樣咁啦，亂咁點，應該有少少啱嘅，不過大部分都係錯晒嘅。係啦，到我啲裝備啦，其實好多都係錯噶，希望都係一樣啦。希望有高手可以 L 做朋友，之後教我出裝啊，教我玩點樣玩 LL 啊，點樣先可以變成高手啊之類啲啦。好，今日嘅介紹就到呢度，係咁先，拜拜。